Hello，大家好，咁我係波波啦。嗱，今日咧，我想講一個咧，就係我自己都幾中意嘅一個藝人啦。咁可以見證佢咧係咁而家已經係去到做老闆級噶啦。嗱，咁佢咧就係古天樂先生係啦。咁咧就輕輕講下佢少少嘅資料啦。咁佢係70年啦10月21號出世嘅。咁佢就係俏狗人啦。嗱，咁佢咧喺93年咧就係加入咗 TVB 啦，95咧就拍咗《神鵰俠侶》啦，就做咗楊過啦，咁跟住大家咧都認識咗呢一個古天樂啦，咁99年就拍咗刑事攞為喜愛嘅男主角啦，咁2001咧就尋秦記咧就拍完，即係以上嗰啲戲之後咧，喺2001年咧佢就拍完呢個尋秦記之後咧。就離開咗 TVB 啦，正式係進入咗佢個電影世界裏邊啦。喺2007年啦，就係門徒2009咧就竊聽風雲2013掃毒2018殺破狼呢啲等等嘅電影咧，就將佢係推到佢咧已經係好高啦，好多人認識呢個人，更加多人認識啦。咁喺過去30年咧，都睇到古天樂咧古生啦係啦，就係好努力嘅。咁同埋佢喺娛樂圈咧，除咗係要靠運氣之外咧，啊改變啦，努力啦，呢啲咧都係非常重要喺娛樂圈嘅元素嚟㗎。咁佢就配合咗啦，天時地利人和，加上自己又努力，咁佢就終於做得到啦。good good good。咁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再講下啦。咁喺2026年啦，丙午馬年啦，咁佢有啲咩嘢係需要注意係啦，或者有啲乜嘢係可以個人係去咗另一樣嘅層次係啦。今年咧佢嗰個嗰個2026年咧嗰個占卜局咧都係非常之犀利嘅，我自己覺得。好啦，首先啦，我哋講下啦，喺2026年丙午馬年佢首先咧嗰個能量咧係穩定嘅，咁又加上又開心啦，咁又開朗嘅，咁個人係多嘢講咗嘅，係啦，呢一樣嘢可能佢係多接受咗訪問啦，所以固然可能喺今年會多嘢講咗啦，個人係積極嘅，咁係釋放咗佢以往啦咁多年喺電影裏邊嗰種壓力啦，係啦，今年佢都會開始有啲釋放嘅，同埋係即係好中意去嘗試挑戰一啲新嘅嘢啦，咁會喺今年裏邊咧就開始佢會慢慢咧去感覺到自己嘅改變啦。咁尤其是一樣嘢咧，就係可能好少人會見到嘅。咁呢一樣嘢咧，可能喺今年咧都會有少少嘅改變，就係佢有貪玩咗嘅感覺咯。即係個人咧，佢以往好酷噶嘛，啲人都成日咁樣話佢。但係今年咧係親切咗嘅，同埋有種貪玩咗嘅感覺俾人哋係啦，好似小朋友咁咯。工作就話工作，呢個係佢自己內心嘅世界啦，係啦。咁再講啦，佢嘅精神層面咧，佢係屬於思考型噶啦，已經係啦。咁又準備認真，同埋佢睇嘅嘢係長遠咗噶啦，已經係啦，即係再唔係近噶。佢可能已經編排到佢自己嘅電影已經係2030年2028年咁樣等等啦。咁佢仍然係勇創造一啲新嘅挑戰咁嘅。佢自己其實佢幾中意挑戰，即係佢覺得成日拍嗰啲嘢咧，已經好似好悶咁樣。咁所以咧，佢今年咧就可能會接觸嗰啲新嘅挑戰啦，喺個電影世界裏邊。呢個都係幾好嘅改變嚟㗎。咁再講啦，喺事業嘅層面咧，咁佢已經喺今年裏邊佢已經滿足㗎啦，穩定啦，同埋亦都有計劃。咁我再睇翻佢個財運啦，佢係必有收成嘅。今年係啦，佢係必有收成，即係話佢如果佢今年咧個運程係相當唔錯嘅話咧，佢手頭上邊仲有幾多片咧，就麻煩今年咧就盡量出係啦。咁佢嘅收入咧就會多，就會多翻嚟㗎啦。因為今年個運程係相當之靚嘅，我覺得。再講就係話佢勇於挑戰啦，又有計劃啦，又多諗法啦。對於喺一個電影嘅創作人裏邊咧，佢係具備咗呢啲嘅條件係啦。再講少少咧，
就係佢今年嘅貴人咧，會係喺年青嘅女性，可以帶動到佢有更多工作上嘅啟發性，嗱呢個係好重要㗎嚇，即係啲大約廿零30歲嗰啲咧，後生女嗰啲啦，咁可以俾更加多創作更加多現實中一啲資訊性可以啟發到顧生少少嘢呢啲都係好重要嘅貴人嚟㗎。所以佢人哋可能講咗少少，無想太即係冇乜太過特別嘅嘢，但係顧生聽咗就可能會叮一聲咁樣樣就會咁樣係啦，咁從而佢又可能喺個劇度加嗰啲嘢係啦。佢不利嘅咧就係東方係啦，咁咧佢會將佢嘅能量咧就減咗少少嘅。咁東方係不利啫，咁佢都仍然有翻佢嗰個平衡喺度嘅。咁希望佢盡量咧可以取得平衡啦。好啦，咁仲有一點咧就係父母啦。咁佢今年嘅父母咧就會係個健康咧較為係弱咗啲嘅，咁咧就要顧生咧多多注意下啦。咁好啦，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先，我哋下一集再講第二個，拜拜。